669尺嘅3房單位，行出露台咧，飽覽晒成個維多利亞港海景。客廳嘅裝修好時尚，廚房都比較華麗嘅，浴室都有啲奢華嘅感覺。書房嘅設計都望到海景。小朋友房，睇埋個主人房先，亦都係望到海景嘅。819尺嘅環迴維港景啊！客廳設計盡顯貴麗。主人套房有個衣帽間嘅喎。哇！呢個浴室夠晒大啦。呢間房幾有藝術感。第二間房，哇！私隱度其實好高嘅都。呢間主人房弧形玻璃，飽覽晒咁靚嘅景觀。